心啦，係咯。我想講，哇！呢度真係好多賭場，又老老實實啊，有冇人落過去啊玩兩鋪？有冇？有贏定輸啊？贏？你玩咩啊？老虎機。嗱，根據數學嚟講，老虎機有一定時間，你知。OK，嗱，小賭啊怡情啦，大賭啊唔會李嘉誠嘅 OK。好近距離啦，每一次我覺得巡迴真係一個幾似 fans meet 嘅，我覺得呢件事，即係真係同大家距離好近。講真啊，喺香港開演唱會咧，係一個好即係雖然我哋嘅設備會更加勁啦，即係好多咩，但係你哋嘅熱情，我覺得係真係好犀利，係啊！咁所以每一次都覺得自己好